大家晚上好啊！今晚呢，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啲咩餸呢？就係之前就整過嘅，不過呢，就唔係用鯽魚啊，就係蘿蔔絲魚腩湯整過啦。咁啊，我而家今日呢，就正式同大家分享呢，就係一個蘿蔔絲嘅鯽魚湯嚇。咁啊，首先就材料嗰方面呢，就有買咗2條新鮮嘅鯽魚啦，50蚊到。咁啊嗱，我唔解封字噶啦，嗱俾大家睇下先，新鮮㗎，買翻嚟嗰陣時仲識跳嘅，不過夜晚黑就即係死死地啦。但係呢個通常都係家廚嘅現實啊，即係唔可能做到咧，就係湯完之後即刻係即刻即係去煮嘅，通常都係隔幾個鐘頭。OK，咁所以我哋都要處理一下佢。好啦，跟然之後薑啦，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有浸一塊陳皮。咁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用陳皮嗱？我通常咧呢個係鯽魚湯咧，或者係魚湯啦，我一定會放一定會放陳皮嘅。點解咧？因為咁樣健脾開胃之餘，仲可以辟腥啊，好好味嘅。等陣間 OK 嗱，咁啊跟完之後材料仲有咩啊？哇！大量嘅芫茜啦 ，and then 呢個葱啦，咁我已經切咗啦，就呢啲唔需要同大家分享啦，係咪？咁我今日咧而家呢個開呢個 short 咧，我主要同大家咧就係分享咧點樣去切蘿蔔絲啊！嗱，咁啊蘿蔔咧通常就一條咧都要超過1斤㗎啦，咁我就用1條啦，今晚即係1條蘿蔔就2條鯽魚，哇，保證好鮮嘅，1條咧就爭啲嘅，2條就好正㗎啦。好嗱，跟住之後咧，我哋點切咧？大概係切呢個係0.8 cm 到啦。嗱，有啲人咧就中意切到好薄，即係好薄嘅，咁咧我咧就覺得太過薄咧，就即係冇乜兆頭啦。OK，咁所以咧我就會係切0.8 cm 到啦。我覺得呢個咧就可以兼顧呢個口感，同埋咧快熟嗰個咁嘅效果嘅。OK，嗱呢度切到最後尾小心啊！佢好容易跣嘅，一跣嘅話咧，咁啊大家知道個結果會係點啦。OK，哇！呢個蘿蔔好甜啊！即係我哋切落去嗰陣時候咧，都感覺到嘅，佢甜唔甜？因為越甜嘅話，佢就越爽脆嘅。OK，嗱，咁啊，呢啲味就唔好嘥啦，照要翻啦。跟住然之後咧，大概咧，俾大家睇下，大概咧就切到咁上下粗幼度，咁就啱啦。OK，即係唔需要咧，我哋唔需要咧學至到係即係職業廚房切到咁幼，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唔應該切得太粗啊！嗱，咁啊，大家咁啊，其實落刀咧就都唔算係太過複雜嘅啫，就係嗱，通常咧把刀咧已經俾我磨到彎嘅，本來佢係直嘅。OK，咁咧通常咧我哋落刀嘅時候咧就咁樣斜斜地，跟住然之後咁樣切上去，咁咧就保證嗰啲嘢咧就切得好快，同埋咧係會係即係切得好乾淨嘅，就唔會話切唔斷嘅。OK。咁當然啦，嗱，而家咧，其實咧我就講完嘢啦，我就越切越快啊！如果唔係等陣間又話我做嘢做得慢啦。不過咧，切得快咧還快喎，唔好因為快而不顧嗰個安全喎。OK，千祈唔好切親手啊！咁啊切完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處理條魚咯喎。等陣我擺翻埋把刀先。
個砧板濕咗水就黑色㗎。如果想知道個砧板原色嘅話，就睇翻我另一條片，好多片都係有白色變黑色嘅。好啦，嗱呢個魚咯喎，我哋要點樣處理呢？首先呢，我哋就要擺落嘢水嗰度沖一沖佢先。咁遮住啊，我俾個 close shot 俾大家睇下。嗱，魚呢，盡量呢就係攞手捽佢啦。有春添喎，幾好喎。咁呢，然之後呢，就將佢嗰個魚腔遮住咗，攞手去捽一捽佢啦。OK。咁就可以係捽甩嗰個沖甩同埋捽甩嗰個入邊嗰啲黑膜啊，咁就令到咧嗰啲魚咧就冇咁腥噶啦。OK。你等陣啊，我喐一喐個鏡頭，大家睇唔到我點樣捽啊！好嗱，大家睇下嗱，呢個魚腔入邊咧係黑色嘅，等陣先，對一對焦先啊！嗱，個魚嘅肚入邊係黑色嘅。咁咧我就要捽到佢咧，就係嗰啲黑色咧，盡量捽走佢嚇，嗰啲黑色嘅膜。咁咧就嗰啲魚咧就會係好就唔會有咁腥噶啦。OK。咁因為佢係鮮魚嘅關係啦，嗱大家都知道啦，我講過係嗰啲二線菌係咪？咁因為咧我本身咧呢條魚咧係新鮮，即係劏嘅時候咧。先至係上水嘅，仲係生嘅，咁所以咧佢二線菌咧個影響就冇咁大。OK，咁所以咧大家先頭見到我咧就係話將嗰條魚咧係咁捽嚇，同埋攞水沖。個原因咧就係洗走佢嗰個表面嘅即係洗走佢表面嗰啲滑潺潺嘅嘢啊，咁嗰啲就係二線菌嚟嘅，咁咧基本上咧就可以係嗰條魚咧就唔會腥噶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要係抹乾佢喎。好，等等先，我轉一轉隻碟啊。嗱，咁啊要抹乾佢啦。點解要索乾佢水啊？因為咧嗰啲水咧其實有好多嘅二線菌喺入邊嘅。咁同埋咧，站喺呢個處理呢個即係煎魚啊，等間要煎噶嘛。煎魚個角度嚟講咧，就係如果我能夠咧係越係抹得佢乾嘅話咧，等間煎起身咧就會越靚嘅，越冇咁容易黐鑊嘅。同埋咧係越唔會甩皮甩骨嘅。OK， 咁啊同埋啲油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嗱，咁啊而家主要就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去即係煎之前去前期去處理。嗱，大家睇下我係擺埋落去個肚入邊去索嗰啲水嘅。咁咧大家會見到，喂呢度哇你成日都係咁樣整，咁你咪要用好多嘅廚紙咯。啱啊，不過廚紙又唔係好貴嚇，六卷都講緊嘅係20幾蚊。咁我當我一個禮拜用一卷嘅話，咁我一個月都用唔到20幾蚊。咁其實咧就冇乜所謂嘅，大家話係咪啊？但係最緊要係乜嘢啊？處理好嗰條魚，煎就煎得靚，跟住然之後咧
又唔會有腥味 ，OK？ 咁你話咁樣係咪值得我去即係叫做浪費咧紙張 ，OK？ 咁當然大家話哇你咁樣都係唔得㗎喎，都好浪費，好唔環保啫。咁其實咧職業廚房咧，佢哋有一條專用嘅毛巾嘅專門愛嚟處理呢個係海鮮肉類嘅，就抹翻乾身嘅 ，OK。咁但係我哋屋企就即係我都講過，其實你買條毛巾翻嚟，到底係想乾淨還是係唔乾淨咧？因為點解我哋屋企咧冇可能好似專業廚房咁成日去洗嗰條毛巾咁變咗咧，佢成日都唔乾嘅情況之下，其實反而嗰條毛巾反而仲係嗰個細菌嘅溫床 ，OK。但係職業廚房嘅話，佢就會日日都會洗，日日都會消毒啊嘛。咁當然你話，咁你懶啫。咁其實咧，你做過你就知道有幾煩㗎啦。就係為咗嗰條毛巾你就要做多好多嘢啦。OK 嗱，咁大家都見到啦，好啦，咁基本上乾淨咯喎咁等陣間我直接開鑊先，同大家開機去分享我點樣煎魚，點樣去煲嗰個湯又靚又滑又白OK。好啦，大家咁呢先頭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切蘿蔔絲，點樣洗魚啦 OK。咁就而家呢，我哋就開始係燒鑊啦噃咁就有網友呢就話，即係見我咧就拎開晒啲嘢，咁咧就好睇啲。咁但係其實我哋香港人家咧個廚房就好細嘅我個工作台亦都係好細嘅，唔好睇下個畫面。其實你攞我隻手掌去比你就知道我個工作台只有2個手掌多啲嘅深度3隻手掌嘅長度。咁大家可以想像一下我工作台有幾細，個爐頭有幾細係咪？好啦，煎魚標準程序燒鑊。大火燒鑊，跟住然之後呢，出煙咯喎，落油。今一次呢，我就用鐵鑊大家我之前呢，我就有講過話嗰啲易潔鑊呢就好難掛油喺隻鑊邊嘅咁我而家啷油嘅時候呢，大家就可以細心啲去睇下我啷完油之後呢，馬上呢個有油啦，呢個冇油啦，可以睇到呢，嗰啲油係掛住嗰隻鐵鑊嘅鑊邊嘅，亦都係點解我中意用鐵鑊嘅原因。好啦，再出煙咯喎，跟住向左手邊收翻佢細火，跟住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放條魚落去煎啦。好啦，呢個時候呢，點樣唔好喐佢，跟住然之後稍為啷一啷，等嗰啲油呢就煎過晒嗰一邊支住鑊嘅嗰邊嘅魚身 ，OK。咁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上鑊蓋。上鑊蓋呢，呢度留翻少少辣OK。跟住然之後呢，就3分鐘。3分鐘又3分鐘，好咁呢，突然間呢，我哋3分鐘之後睇下個結果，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 ，OK。我成日都煎魚，大家基本上呢，除咗有一次煎倉魚，因為我臨尾過咗火呢，煎咗燶少少之外呢，基本上係一定唔會黐底嘅 ，OK， 得唔得？咁睇真啲，大家睇真啲，我點樣煎魚咯喎 ，OK。而家呢，就係背口訣。燒鑊，大火燒鑊，起見煙，落油，再見煙，收翻細火，向邊邊收向左手邊收，收到差唔多熄為止 ，OK， 即係佢唔能夠熄嘅。咁然之後呢，就放條魚落去，跟住然之後俾條魚嗰邊嘅身呢煎滿晒嗰個油分，然之後就上鑊蓋3分鐘 ，OK。陣間再開機再分享下。好啦，3分鐘響鐘咯喎，我哋睇下個結果點先。喐一喐佢先，稍為似乎呢，佢仲未離鑊咁所以呢，我哋呢就稍為呢，再喐一喐佢，側隻鑊，咁呢就等佢呢個邊邊呢就煎一煎佢先
記住啊，煎魚呢係唔可以心急噶。嗱，大家睇下，如果我火力足夠嘅話呢，好多時候呢，我係3分鐘之後一起呢，佢就可以即係一夠鐘呢，佢就可以係離鑊噶啦。咁但係有啲魚呢又唔得嘅喎，咁大家呢就要識得變通 ，OK？ 嗱，可以喐一喐佢，跟住然之後而家呢，我哋呢就可以稍微感覺下先，用陰力，咦，似乎都仲有少少黐底喎。咁咧呢個時候呢，我哋就需要開翻大少少火，大少少得噶啦。咁啊，再煎一煎啦。等我提翻高少少個溫度啊！所以咧，好多時候其實中廚啊，最抵死嘅地方就係永遠冇一條 formula 係行得通嘅。你必須要現場咧，就住個爐具個爐頭啊，同埋你用嘅鑊具啦即係唔同咧，佢有唔同嘅表現嘅，即係唔同嘅。譬如話，我有隻生鐵鑊，個生鐵鑊個煎嘅程度又唔一樣啦。而家呢隻屬於熟鐵嘅韓式炒鑊，即係煎嘅程度又唔同啦。我用二結鑊煎嘅程度唔同啦，但係基本上個 formula 即係個口訣係一樣嘅，只不過時間上邊就要靠你自己去 adjust 一下啦，調校一下。嗱，而家咧溫度夠高啦。好，我再用鑊鏟去睇下佢先。嗱，呢個差唔多得啦。OK， 嗱呢個時候呢，我哋就想佢快啲離鑊呢。咁咧呢個老人家呢，就教落嘅就乜嘢呢？放少少生油落去，等嗰啲油咧降一降溫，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起啦。得啦。嗱，因為佢韓式炒鑊咧就唔同話嗰個中式炒鑊啊。中式炒鑊因為佢弧度比較夠啊。嗱，好啦，嚟咗啦，即係弧度比較夠啊。咁所以咧，我哋鏟魚、煎魚其實我係應該要用嗰個中式鑊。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又可以喺條魚又可以喺隻鑊嗰度游水啦。OK， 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翻轉佢。咁呢個時候就可以暴力少少啦好，嗱，大家睇下我煎得好唔好啊？嗱，除咗呢度呢，佢有自然，因為嗰個冷縮熱脹呢，自然煎嘅少少嘅即係爛皮之外呢，即係冷縮熱脹嘅問題啊。其他基本上係咪好金黃啊？煎條魚。好，嗱，再將啲油咧啷勻佢，咁咧就係等佢嗰個魚邊啊同魚頭，即係掂唔到油嗰部分啊，掂唔到隻鑊嗰部分咧，就沾一沾油先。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又係3分鐘咯喎，咁記住喎，留翻少少個鑊蓋咧，留翻少少個空隙，點解啊？俾佢唞氣，等嗰啲水蒸氣排咗佢出嚟。OK， 就等於係我講過噶啦，就等於係好似係焗爐咁係一樣嘅。OK。好嗱，跟住之後3分鐘，繼續計時啊！陣間3分鐘之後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又鐘響啦，睇下先啊！3分鐘又夠啦，睇下佢如何啊！落少少陰力去搓搓佢先，咦，都仲係爭少少喎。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開翻大少少火啊，繼續煎佢。咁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準備咗啲薑片嘅 ，OK。咁啲薑片啊，嗱呢個陳皮咧，我就已經刮咗啲囊，即係刮乾淨噶啦。咁啊，等佢冇咁澀啊。咁啊，嗱而家我就落薑片啦 ，OK。
咁啊爆一爆佢，啲薑片亦都等佢咧。嗱條魚咧已經差唔多可以，差唔多可以離鑊啦。即係你用陰力去挫一挫佢咧，就可以估到咧，即係大概可以判斷得到咧，到底咧佢係唔係即係可以離鑊啊？咁嗱，而家咧我就開到最大火，點解咧？呢個時候我就開始爆薑啦。嗱，大家睇唔睇到？睇唔睇到條魚啊？已經係可以離鑊啦。嗱，咁咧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想啲魚咧係進一步惹味啲，同埋冇咁腥咧，落啲胡椒碎落去。又一樽胡椒碎用晒啦！啊，我用呢啲胡椒碎都用得幾犀利嚇。好，嗱，睇唔睇到啊？條魚已經可以離鑊咯喎，咁嗱，而家咧係用最大火去煎嘅，點解咧？因為我要燒翻紅隻鑊，跟住然之後灒酒。經過呢個程序之後咧，嗰啲魚你想佢腥都難啦，係咪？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加水咯喎。咁啊，唔需要再爭拗到底滾水定係冷水嘅。我而家咧就落冷水啊。咁我慢慢等我加埋水咧，我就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咁依家咧大概落2000 cc 到啦。OK， 兩條魚，1斤多啲嘅蘿蔔，咁啊2000 cc 到就夠1家4口咧，1人1碗湯噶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滾咯喎，OK， 煮佢咯喎，煮到佢滾咧就落蘿蔔啊。嗱，咁我解釋一下，即係點解我話唔需要爭論到底係滾水定熱水，滾水定係冷水落鑊嗰啲魚湯先會奶白色咧？咁啊，睇開我影片嘅朋友仔咧，應該就好清楚個原因㗎啦。我亦都講得好清楚。咁我而家咧，我重複一次咧，就係講俾新入嚟，即係唔知頭唔知路唔識嘅嗰啲朋友仔聽，就係乜嘢咧？其實咧，你想嗰啲魚湯咧係能夠出到呢個奶白色咧，佢當中一個最關鍵嘅作用咧，一個科學原理咧就叫做乳化現象。OK， 而要做到呢個乳化現象咧，就係嗰啲動物油脂經過高溫處理之後，你再去用水去煮滾佢嘅話咧，咁嗰啲油同水就混埋一齊，就會變成自然嘅奶白色㗎啦。OK， 呢個叫做乳化現象嚇。咁即係換言之咧，你嗰條魚越煎得佢甘香咧，奶白色個效果就會越明顯嘅。所以點解我臨尾先頭燒一燒，即係臨尾煎魚煎到後期咧，我加翻即係開翻大火煎佢，個原因就係呢一度啦，因為我令到嗰邊咧更加甘香。OK， 但係當然要睇住啊，會燶㗎嚇。OK， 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無論你加熱水還是係冷水咧，個結果都係一樣嘅，都會出奶白色。不過咧，冷水同熱水都有少少分別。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熱水咧，滾水咧，佢會係白色得嚟係真係比較偏向純白嘅。但係如果係冷水嘅話咧，佢會帶有少少一陣輕微嘅黃油啊。咁呢個分別喺呢度，但係唔緊要嘅，個味道係一樣嘅。OK， 得唔得？大家記住啦，呢個叫做乳化現象。只要處理好呢個煎魚，背好呢個口訣，你要煲個奶白魚湯根本唔係困難。嗱，等陣間一滾之後，我就同大家去分享睇下如何咯喎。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嗰啲魚湯就滾咗咯喎，睇下幾快脆，係咪奶白色啊？咁咧先頭我唔記得落呢塊陳皮，咁啊落埋落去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將嗰個蘿蔔咧就擺上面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滾咧呢個蘿蔔大概係5分鐘到，咁就可以得㗎啦。咁啊，再冚埋蓋啦，跟住然之後計時就5分鐘啦。sorry 啊，5分鐘 ，OK。
咁5分鐘之後咧，蘿蔔就基本上咧就腍腍地。但係如果你要確保佢腍嘅話，可以再揾耐少少嘅。OK， 得唔得？咁啊，記住啦嚇，咁就係乜嘢啊？係呢個乳化現象就可以令到嗰個魚湯係奶白色，係唔需要再爭拗滾水定係熱冷水嘅。OK。好啦，5分鐘又過咗去啦，得啦喎！睇下個結果點先。哇！呢個湯夠唔夠白啊？撳咗個鐘。好嗱，呢個時候呢，咦？呢個蘿蔔都好似可能因為我切粗咗少少啊，仲爭咗啲啲喎，未夠白喎。咁好啦，咁我又俾多佢3分鐘嘅時間啦。OK。咁啊，再睇下3分鐘如何啦。嗱，咁呢就呢度我必須要講明呢，就唔一定係我出錯啊。不過呢，大家要明白唔同嘅份量，你切法唔一樣呢，都會影響到佢嗰個生熟嘅程度所需要嘅時間嘅。呢個必須要注意。咁呢個呢，亦都係中菜呢最抵死嘅地方啊。咁呢就冇一條固定嘅 formula 嘅。咁啊，大家希望明白嚇，要識得現場要走盞 ，OK？等陣間再睇下個效果如何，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又3分鐘喎，即係加埋總共計時咧，就落咗蘿蔔8分鐘啊！睇下點先。嗱，蘿蔔就得啦。咁咧，嗱，大家點去判斷呢個蘿蔔得唔得、夠唔夠腍咧？就要睇下佢嗰個即係有冇出現呢個半透明嘅狀態 ，OK？ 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啦，開始有透明、半透明嘅狀態。咁我哋就開始調味咯喎，咁落呢個係1羹半鹽啦。呢個時候咧就2000 cc， 大概去到咧剩翻大概1500至到1400 cc 度 ，OK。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糖咧就落多少少啦，跟住因為咧咁樣可以鮮味啲啦，就落2羹，1羹半鹽，2羹糖，跟住然之後雞粉咧就適量啦，咁落多落少啊靠大家啦，每個人嘅接受程度唔一樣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嗱呢個時候大家睇唔睇到係好雪白係咪啊？好嗱，呢個時候我就可以熄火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落乜嘢咧？落葱啦。嗱啲湯大家睇唔睇到係好雪白㗎嚇？咁咧我就中意落大量嘅葱嘅。跟住然之後咧，落呢個芫茜啦，哇！又係大量啊，俾晒落去。好嗱，記住喎，落葱同埋落芫茜咧，就要係點啊？係要等到佢咧，即係收咗火、熄咗火之後先放喎，唔好咁快放喎。好啦，令到佢咧更加香口一啲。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少少嘅麻油落去啦。咁啊，點一點個香味。嗱，成個呢個係奶白嘅蘿蔔絲鯽魚湯咁啊完成啦！嗱，呢個蘿蔔絲鯽魚湯咧，對於女人又係一個寶物嚟嘅。點解咧？尤其是係生產完之後、生產前後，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含有呢個豐富嘅蛋白質 ，OK， 咁啊豐富嘅呢個脂肪，跟住然之後佢可以係點咧？谷奶水嘅。嗱，有好多人咧就會係即係話以形補形啊木瓜啦，其實木瓜都係做唔足夠，最緊要係乜嘢咧？孕婦生產前後最緊要食2樣嘢、3樣嘢嚇。第一個就係魚湯就好似我而家咁樣整 ，OK？ 魚湯你至於配菜落木瓜又好，落蘿蔔都好，都個功效係一樣嘅，因為你要飲嗰啲湯同食嗰啲肉 ，OK？ 咁咧可以谷奶水嘅。第二個咧就係食呢個係肉餅，第三個咧就係要食豬潤。呢3樣嘢咧就係女人生產前後嘅寶物嚟嘅 ，OK？ 得唔得？嗱，咁咧就我而家咧就總結一下啦，咁
基本上就冇咩特別嘅，咁啊切蘿蔔絲大家都見到㗎啦。最主要咧就係處理嗰個魚啊，點樣去處理？記住係煎佢越甘香，佢出嚟嗰個乳化效果就會越明顯，嗰啲湯水就會越奶白嘅，得唔得 ？OK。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記熟呢個口訣啊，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閂細火，等佢降一降溫之後，就放條魚落去，然之後3分鐘煎一邊，再試下佢得唔得？唔得，再煎多一陣，跟住然之後咧落生油，冷嘅生油，然之後咧就可以好完整咁起咗個魚身出嚟㗎啦。然之後反轉邊再3分鐘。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要除腥咧，就係落薑片啦，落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落呢個係燒酒讚鑊啦。OK， 嗱燒酒讚鑊，你想做到我先頭起火嘅效果咧，要開大火佢燒一燒隻鑊先。OK， 得唔得？好啦，跟住最後尾啦，咁啊加埋陳皮。撞水咧就唔好理佢係冷水定係熱水啦，個效果係一樣嘅，一樣可以出到奶白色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係一個乳化現象，而呢個乳化現象只需要係高溫處理過動物油脂之後，再用水去煮滾佢咧，水同油就可以溝埋一齊，水同油溝埋一齊咧就會出現呢個乳化現象噶啦。OK， 得唔得？呢個湯吸唔吸引啊？可唔可以啊？咁啊，大家可以跟住我一齊做啦。咁啊，希望大家有一個好好嘅即係湯水飲啦。嗱，仲有一個秘訣喎。呢個其實係送飯神器嚟嘅喎。送飯神器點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做多一個步驟係乜嘢啊？我喺海鮮豆腐湯嗰度咪做過啊？撈起湯渣，然之後點啊？加熟油豉油。哇！我而家講到自己都流口水啊。OK， 唔講啦，去食飯啦，拜拜。希望大家越食越好啦，越食越和味啦。OK， 拜拜。